冷傷咗咁樣嘅？哎呀，你又流咁多血添㗎？點呢？我有藥丸，揾啲水就得㗎。啊，嗰度有，等我開啲藥丸嚟同佢敷咗先得。冇事啦嘛，冇咁痛啦嘛，你翻去啦，你翻去啦，慢慢行。我都好贊成你知恩報德，係你恩人養育呢個小孩。唉，我都睇你無能為力，將佢撫養成人㗎啦。不如你交俾過我，等我養大佢把啦。係咯，
快啲啦！做咩啫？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將佢難為嘅。嚟啦！你會唔好揾我嚟玩？係啊！喊聲我實冧嘅。